去到沙阿冧嗰度買屋企嘅嘢，俾阿周遠坐呢個路咯。你睇坐得幾唔爽，屁股就痛痛啊！跟住就遇到阿媽啦，我哋係一家人一齊喺度買好多嘢嘅，買好多屎坑啊，買屎坑翻去我哋嘅新屋。阿周遠啊開始嘈我去食嘢，佢阿媽咧就俾佢個薄過呢啦。你睇食到個薄過呢幾爽，佢好中意食菜嘅噃，我都冇咁中意食啊，每一啖都食到好似好口味咁。大個夜晚就去踢波啦，真係傷咗，但係好想踢。今晚咧就100%唔到啦，個腳90%啦。我就喺度開始 warm up 啦。我哋開波冇幾耐，阿腳趾就入開一粒啦，真係一流啫佢。跟住落嚟咧，又係阿漢遠遠射，又係入啦。唉，呢條友一定好中意遠遠射噶啦。跟住阿咩都係好想試下，佢又係遠遠咁射就入咗喎，成個 rocket 咁，真係一流啊！全部人都想炸，我都想炸，點知呢一粒失咗敗添，射到飛機啊！好彩咧，阿溫又補翻，都係射個飛機啦，所以今晚咧全部人唔要鬧我一個人啫。跟住一洗，哇，真係啊，一流好似文白啤咁啊！然後咧，我哋嘅德克咧腳趾過晒兩個人入埋波啊，真係一流嘅啫佢。跟住我哋一個 free kick 爭少少啊，中釘啊！奧溫遠射又係一個 rocket 咁啊，又入咗啦！我哋今晚就掃人哋6-0啦！你睇下漢好緊要開心嘅。連輸啊！哦，咁講啊，好撚柒開心啊！即咩係俾人入波？Apa itu kena skor tak tahu。第二日嘅夜晚咧，我哋就去火鍋啦，就慶祝我嘅老婆謝天生日，喺個火鍋呢度食嘢啦。食完咗咧，就翻屋企一齊慶祝、唱歌同埋影翻啲相啦。每一擺幫阿周遠沖涼，佢都好開心噶。你睇佢好似咩嘢？跟住落嚟嘅禮拜日，我哋就去 playground 啦，就係慶祝阿彤彤嘅生日。阿周遠嘅朝朝好中意我同佢玩得好刺激啊！你睇佢玩得幾開心。玩有啲 normal 嘅咧，你睇個表情冇啲表情，我嗰啲好緊要刺激嘅，佢先有表情嘅。呢條友真係啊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去 KLCC 就係慶祝我老婆嘅正日生日啦，就係食日本嘅鐵板嘅牛肉啦。佢已經好耐冇食啦，所以好想嚟呢度食，我就帶佢嚟呢度一齊印台腳啦。咁啊，祝老婆生日快樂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